亦都有 challenge 有挑戰。但係直到今時今日，我首先要多謝就係所有加拿大嘅華人社區，佢哋係一路俾我哋有好多唔同嘅意見、支持同埋 support。咁喺呢一方面入邊嚟講咧，我係想藉住呢個機會，係各位傳媒朋友可以幫我哋宣揚出去，雄風致敬，衷心感謝佢哋。咁喺今年入邊嚟講咧，我哋當然有好多唔同嘅提名啦。咁過往嚟講，我哋喺加拿大一個全國性嘅獎項嚟講，我哋來自 BC 又有 Alberta、Saskatchewan、Manitoba、Ontario、Quebec、Nova Scotia， 我哋全部差唔多可以 across Canada 都有係得獎人喺度，咁令到我哋都覺得呢個能夠係百花齊放，希望能夠將雄風精神嚟講係到係加拿大嘅每一個角落。咁當然喺呢一方面入邊嚟講咧，我哋繼續係需要大家嘅支持。正如 Danny 頭先咁講，25週年只係一個里程碑，我哋希望能夠繼往開來，接咗另外25年，因為我會知道咗加拿大係一個多元文化社區，我哋唔係淨係得一個第一代嘅華人嚟到加拿大嘅移民，今時今日嚟講有第二代、第三代，我哋希望嚟講咧，我哋華人喺加拿大社區入邊嚟講咧，能夠可以令到本地嘅人都知道咗我哋中國人喺加拿大嘅貢獻嗱。